果你搭一程的士100蚊，你需要俾103蚊，當中有3蚊係呢個平台收嘅費用。以往咧搭的士咧係只可以俾現金噶嘛，好多旅客嚟到香港就會好唔方便啦。咁由4月1號開始啦，相關部門要求所有的士咧係需要提供2種支付方法，你可以俾現金，又或者可以透過二維碼去俾錢。電子支付當然係透過二維碼去俾錢啦，即係代表你可以用 credit card 啦，又或者係 Alipay 啊、WeChat Pay 啊或者 Google Pay 呢啲咁樣嘅電子方法去俾錢啦。但係咧今次嘅安排咧，有一樣嘢咧就引起好多市民嘅爭議，就係相關嘅支付平台叫做 Dash 啊，佢將會收取3%嘅手續費喎。大家覺得合唔合理啊？呢個平台 Dash 聲稱咧，呢個費用係用嚟維護佢哋裝喺的士上面嗰個設備啦，嗰個電子設備連接嗰個咪錶嗰個設備嘅費用。佢哋收呢個手續費咧無可厚非，但係3%會唔會高咗少少咧？相關部門咧就話咧呢個費用咧就唔係濫收車資，係相關嗰個服務供應商要維護佢哋嘅電子設備而收嘅一個手續費。全香港有咁多的士，每一日都喺度幫呢間公司賺緊3%，其實嗰個費用係咪過多呢？相關部門係咪有責任去同呢個中間嘅服務供應商去傾下，可唔可以收順啲啊？2%嚟1.8%啊，其實可以傾啊嘛。市民喺完全唔知情嘅情況之下，4月1號突然間跳上個的士，發覺哇嚇，俾電子支付係要收多3%嘅，呢個似乎有點突然咯，似乎之前係冇諮詢過我哋公眾嘅意見咯。你覺得相關部門需唔需要負翻責任，同呢個服務供應商傾下呢？同埋你哋覺得3%是否合理啊？好多食肆咧，佢哋都有八達通啊嘛，其實八達通都係收緊1.5%噶嘛。咁我就當呢個服務供應商，因為佢係連接住唔同嘅電子支付嘅選項，Alipay 啊、Google Pay 啊、WeChat Pay 啊，咁我當佢哋收貴啲啊，1.8%、2%可能都係一個可考慮嘅情況之下，但係我覺得3%好似有啲高咗少少，你哋覺得呢？如果俾你下次搭的士，你會選擇電子支付，還是堅持用現金去支付，避免咗呢3%嘅平台手續費啊？留言區同我分享下你點睇呢件事啊！